調整咧有少少嘅回應嘅。啊，第一咧，好似講到根本上好似冇加價或者凍結票價咁，其實呢個好明顯唔係事實啦，只不過係一個財技，先加後減，即係話先加你 3.14， 之後咧就話會減翻 3% 嘅優惠，而且呢個亦都有限期嘅，只不過係半年啫，即係話呢一個嘅所謂嘅優惠，只不過係半年，半年之後咧就實施一個增加價。而另外啦，全月通亦都係啦，都係用同一個手法，又講到話啊票價唔會調整，不過咧2019年咧就會加價啦，咁其實咪即係會加價。而我哋會建議咧呢一個嘅全月通咧，其實應該由40日係可以延伸到去60日。咁另外咧，亦都係增加多啲佢哋可以停嘅站，咁令到咧呢一個嘅月票嘅計劃咧更加吸引，而多啲人有乘搭。其實最實在嘅，其實港鐵喺過往咧其實賺大錢啦，168億啦之前賺，咁其實應該做嘅嘢就係減票價，係正正式式咁樣減，而唔係用呢一啲嘅財技手段，左手交右手嘅方法。嗱，而最後咧就係講緊喺2010年咧，去到而家，其實港鐵嘅票價已經加咗28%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都喺度呼籲啦，港鐵應該係盡快減票價，而唔係作出呢一啲嘅即係叫做耍手段或者係瞞騙一般市民嘅方法，所謂嘅凍結票價。OK。我會期望佢係減 3% 嘅至少，因為你之前既然你個優惠你講到係可以減 3%， 咁你就真真正正減啦，而唔係愛嚟抵消翻你嘅加幅。好，嗱，謝謝。